而家見到呢隻咧，好似就佢自己滑咗好多，即係皮膚滑咗，洗面就滑咗。之前係用好多風化敷面膜啊，點樣洗面清潔佢都係有嘅。咁就我哋就覺得係咪想好啲咧？咁樣就試下啫。係咪？先生咧就成日會咳，我以為佢係會食嗰啲餅乾嗰啲，跟住後尾就攞咗呢隻就係俾佢食。純粹係講下呢個細路仔同埋先生而家都食呢啲。即係依家係你小朋友同埋先生都食呢個。阿女咧就係食咗陰九，即係卡冇食好多年啦嘛。跟住係啲暗瘡不停都去唔到嘅。哦，跟住而家見到呢隻咧，好似就佢自己滑咗好多，即係皮膚滑咗，洗面就滑咗。之前係用好多風化敷面膜啊，點樣洗面清潔佢都係有嘅。咁就我哋就覺得係咪想好啲咧？咁樣就試下啫。係咪？先生咧就成日會咳，我以為佢係會食嗰啲餅乾嗰啲，跟住後尾就攞咗呢隻就係俾佢食。但我之前咧唔敢俾佢食，我會自己試啊嘛，點都會衰我一個人。係啊，你自己試完之後就覺得佢好啦。咁我覺得我寒啲，咁佢哋就 OK。咁先生而家就冇傾偈啦，就冇再呢隻啱㗎啦。因為佢哋初頭食陰九冇事嘅，應該可能一段時間就幾個月先。跟住就而家呢隻，即係159可能長期食，又淨係食過咧就有少熱氣。係啦。但初頭你嗰啲人咧未提過啲毒咧，未通血，可能有某啲人咧就 OK 嘅，同埋可能年紀大啲係應該唔錯。咁我而家咧就係譬如話，其實係比較寒嗰啲人咯，有159，即係好天啊，有太陽嗰啲咧，好曬太陽咯，我去走出去曬太陽之後，我去食一個。咁晚黑我就係食呢隻，159條咁樣。你自己就有時兩隻都食嘅。係啊，我就係之後到呢隻咯。跟住話咩？但係好似今日陰天我就唔得，我就食159。但係你老公同埋小朋友食咧就食呢隻，就好適合佢哋啦。係啦，亦都冇咁容易上火。即係暗瘡就謝曬咯，即係你女嘅暗瘡就謝曬。哇，咁都幾好啊！呢個係啊，我都冇介紹錯啊。係啊，主要係想俾多啲人知道，令到佢哋抵抗力增強啲。好似頭先你咁講，你個朋友手都凍嘅，冰冷咁樣嘅。我未問佢食咗啲，佢跟住開晒窮係咁追我咁樣，跟住就因為你自己以前都係手腳冰冷㗎嘛。冇錯啦，跟住佢咧就係攞咗去你食完之後話俾我聽，然後佢媽咪素食。素食更加啱啦，我媽咪又係素食。佢媽咪素食，跟住咧就所以佢就攞咗去話要分俾媽咪食咯，咁就好㗎啦。我哋後面仲有199種成分啦，仲係英文添喎。係啊，好，到時推介多啲啊，俾多啲人都身體健康啦。雖然都識咗你都2年幾啦，你以前就好多病痛，所以食咗呢啲。係啦，即係睇咗好多唔同嘅醫生添嘅，有西醫有中醫。係直情嗰個中醫可以話係已經識，即係佢已經話我間中去睇一次，佢就我好耐冇嚟㗎啦咁。係啦，依家就食咗呢啲產品之後，就唔需要成日去睇醫生。係咯，其實最簡單最自然嘅方法，因為呢個亦都係叫五穀為養啊。我哋《黃帝內經》易經講嘅一個中華嘅養生嘅方法。係啦，食五穀養我哋五臟。仲有一個問題就係而家好多人要移民啊嘛。移民食又去食中國嚟，跟住點解移民去嗰度嗰邊食乜嘢咧？我哋咧其實世界各地都有啲客人㗎，所以我哋都會送貨嘅。英國喎，我細妹要去喎。我英國有送過啦，不過依家法國咧封城，因為最近咧有班貨係要退翻嚟再先再過去，即係法國封城㗎之前。我就同佢講話，你要攞貨，你要早啲出聲，係啊，我哋可以安排到嘅。你唔食海外嘅朋友都可以揾一揾我哋。係啊，佢話我話你揾，佢話揾啲嚟代替，我絕對代替唔到。冇錯，一定唔得㗎。係啊，呢個其實呢啲係好多種嘅植物食材混合喎，199種。係啊，就算你出邊買嘅，你買唔到咁好，同埋咧係配好晒，唔寒唔涼，即係唔會熱唔會燥咁樣咧，好適合我哋去調身體啊，或者當一個飯餐去食咁樣咯。係啦，同埋佢呢隻飽肚啲，呢個飽肚啲。嗱，呢樣嘢我想講咧，有啲人會覺得159飽肚啲嘅，真係每個人嘅情況。佢係食完之後你又係肚餓嘅。係，所以我就覺得佢消胃氣通。其實點解會話肚餓啲咧？因為其實佢有好多種嘅營養啦，有啲人係唔夠營養，所以咧個大腦就會俾個信息佢，要佢吸收多啲營養，所以覺得容易肚餓。有啲人啊，朝頭早啊食咗，以前係唔食早餐嘅，食咗反而會覺得會啲要減肥呢隻啱晒。係啊，呢隻啱啊，係咯，OK 啊，好，多謝晒你分享下。